歡迎收睇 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。今日我哋講下廣東話句尾詞和嘅用法。一、標示所講嘅嘢係二手資訊。我個 friend 話呢個 YouTube channel 幾好喎，所以我都睇下。我個 friend 話呢個 YouTube channel 幾好喎，所以我都睇下。甲，阿 John 要遲啲到喎。乙，佢啱啱同你講㗎。甲，唔係啊，佢老婆講㗎。阿 John 要遲啲到喎，佢啱啱同你講㗎。唔係啊，佢老婆講㗎。聽講政府又要派錢喎，你知唔知啊？聽講政府又要派錢喎，你知唔知啊？二、標示二手資訊，表達懷疑或者不屑嘅態度。我同事話佢個仔年年都考第一喎，我就唔多信啦。我同事話佢個仔年年都考第一喎，我就唔多信啦。廣告話呢間 cream 搽一次就可以去皺紋喎。廣告話呢間 cream 搽一次就可以去皺紋喎。啲嘢食鹹成咁，仲話係米芝蓮餐廳喎。啲嘢食鹹成咁，仲話係米芝蓮餐廳喎。講起嗰隻抗皺 cream 喎，我搽咗成年，一啲效果都冇。講起嗰隻抗皺 cream 喎，我搽咗成年，一啲效果都冇。而家對於和嘅用法，大家有冇明咗多啲呢？其實句尾詞唔難學㗎，我推薦呢本書俾大家。香港粵語基本句尾詞，喺 description box 入面個網址可以買到。
同埋你可以訂閱呢個頻道。多謝收睇，讚好、留言、訂閱，Learn Cantonese Literally 啦！